我哋執行特別任務嘅時候，可能會用到殺傷力大嘅武器。呢個係最新式嘅手榴彈，我諗你哋未用過。而家我示範一次俾你哋睇。掹開引線，喺10秒鐘之內一定要掟出去。嘣！咁就炸咗啦。你哋明未 ？Yes sir。大口，過去執翻佢。Yes sir。搞掂未啊？搞掂晒。沙展，你係咪覺得自己好突出 ？No sir。咁點解你企咁出啊？而家大家輪流試一次。沙展，你第一個。Yes sir。報告阿 Sir， 沙展仲未明白。我明白噶啦，俾阿 Sir 做多次好啲嘅。好，我而家再示範多次俾你哋睇。咁簡單嘅嘢我點會唔明啊？我換咗個堅嘢俾佢啊！掹開引線。阿 Sir，快啲掉啊！堅嘢嚟㗎！